同大家介紹呢層單位唔大唔細。我哋呢期就喺我哋嘅天一城大潤發呢個商圈帶大家睇呢層帝雅花園嘅3房啦。我係 Mikey， 咁我哋而家咧帶大家介紹下我哋嘅帝雅花園呢層步梯2樓，樓層唔高，2樓都可以當係鍛鍊身體啦。73個平方，你就可以買到呢個超溫馨嘅一個橫廳嘅設計。呢種單位咧係比較稀缺嘅一個物業啦。咁我哋嘅裝修咧全新搞過執過，唔需要自己執噶啦。我哋嘅餐廳位呢個位置咧又啱啱好方正實用，而且訂做嘅呢個餐邊櫃。咁我哋嘅成套密碼指紋鎖啦喺度。入嚟到我哋嘅左手邊咧，呢個位咧就先至係我哋嘅廚房位。咁呢層樓咧又要同大家介紹下啦喎，呢個價錢唔貴，48萬8，你就可以買喺我哋天一城大潤發呢個單位嘅一個物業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成個空間嚟講啊，最中意嘅就係呢種橫廳設計嘅一個裝修啦。無論喺我哋嘅餐廳或者到我哋嘅客廳咧，呢個空間絕對足夠用嘅，價錢大家唔需要擔心，只要中意咧，我哋都可以同業主針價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可以擺張1.8米嘅大床都得，全屋訂造嘅一個衣櫃，做到頂。我哋呢個空間咧，你入嚟啊，入嚟引俾大家睇睇，呢個全部咧係做到頂嘅。咁我哋呢個衣櫃咧做到頂之後咧，呢度都有埋。做埋呢個儲物櫃嘅下邊嘅所有嘅一個門框入邊，你都可以足夠俾你放嘢嘅。嗱，呢個單位73個平方咧，送埋呢個套間入門嘅一個位置設計得好精緻啊！整到呢個洗面盆啱啱好轉角位。咁我哋呢度嘅一個電動智能嘅馬桶，我哋嘅浴室位空間都夠大啦，係咪？買喺呢度。步梯2樓唔需要擔心，我哋呢個小區咧已經有其他座數嘅加裝好電梯噶啦。73平方做到2個廁所，真係實用喎呢個單位。咁我哋呢個就公共衛生間啦，入邊咧全部都係做到瓷磚上牆嘅一個設計。門窗嘅一個廁所啊，唔會話黑廁。咁我哋3間房咧，我哋有2間房咧係可以好通光嘅。呢個房間咧係第2間房嘅一個兩邊窗台嘅一個通風效果啦。咁我哋睇到我哋嘅小區下邊嘅花園啦。咁再睇埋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又比較靚啲喎。主人房呢度咧擺張1.5米嘅大床，配埋呢個直出3線推拉門嘅一個露台間隔趟門，雙層玻璃嚟出到嚟呢度。呢個露台半圓少少。冇做到封窗設計，咁我哋呢個露台咧睇埋我哋露台先。呢個露台有咁長咁闊咧，都係好大實用嘅。咁我哋嘅一個空間咧，絕對係夠用嘅。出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糧油市場啦。平時買啲米啊，買其他嗰啲批發市場就係對面啦。咁呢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嘅寶山森林公園啦。呢個方位下邊咧就係我哋嘅小區綠化，可以睇到小部分嘅一個外觀啦。呢層樓價錢唔貴啊，總價先至係48萬8，你就可以買到呢個全新裝修嘅3間房2個廁所啦。住喺呢度非常之溫馨。呢層樓總價唔高，希望大家睇下呢層樓對大家有冇啱嘅3間房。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喺我哋嘅樟木頭火車站過到嚟天一城呢個商圈啦，就喺我哋天一城嘅後邊呢個位置。呢層樓唯一嘅缺點就係步梯樓，但係呢個缺點咧，步梯2樓都係可以接受嘅，當係自己運動下都得，冇問題嘅。咁我哋呢期睇樓睇到呢度，我哋下期繼續帶大家睇靚樓啦。